跟團遊就係咁樣噶啦，真係恐怖啊！少少似上次同老婆去上次來香港嘅時候咧，嗰個時間到呢個站啦，咁啊做一個站落車，抑或係我自己搞錯咧，都唔重要啦，喺條街行下都幾好啊！呢個建築物勁喎，以前我好似睇 TVB 有講過係咩嚟嘅，但係我要食啊！呢個係燒賣嘅，我睇下咩味道，佢唔係好大粒嘅 ，OK 嘅。各位觀眾早晨，咁啊又嚟到一路落住雨，然之後出太陽嘅一日啦。咁今日我計劃係咁嘅，而家爭少少8點，我會坐地鐵去到蓮塘口岸。咁啊嗰度咧，我就查過資料，係步行過關嘅。咁過咗關之後咧，我嘅計劃就係咁，我係諗住坐永東巴士嘅。我琴日已經查晒所有資料㗎啦。得唔得我唔知嚇，因為我第一次試。因為咧，我係想試下一啲唔同嘅辦法過香港嘅。我其實係好唔中意坐港鐵嘅嚇，坐喺嗰度咧好辛苦嗰種感覺。而且咧其實使費差唔多㗎，但係咧坐火車即係唔係坐地鐵咧，港鐵咧好似好漫長咁嘅條路啦。上咗巴士就唔使受啦。咁啊，出發就遇到問題啦！呢個地鐵站口竟然冇開，就係呢個。啱先問過保安哥哥，保安哥哥話10點先開。咁我諗唔到咧，連呢個口都係咯。咁啊還好啦，起碼都方便嘅，近地鐵站嘅。嗱，因為咧呢度就係我住嗰個酒店啊。先頭咧我好醒啊，佢嗰個地鐵站啊，應該係修建緊地鐵嘅原因啦。所以就冇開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啊，仲有今朝琴日咧，因為食剩嗰個芝士蛋糕咧，今朝繼續食，擺埋落雪櫃，雪過之後咧，仲好味。琴日食唔到包就喺呢度買咗翠華，咁但係食到就不必啦。都新鮮嘅，但係唔平咯。用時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喺呢度要坐地鐵翻去大劇院站，咁啊係往機場東方向嘅，我估應該係呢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再坐6個站，就去到蓮塘。總用時係25分鐘，錯就係呢度啦。25分鐘，咁啊而家咧就啱啱過咗8點，去到嘅話大概過完關，我估9點。然之後9點嘅話坐埋巴士連埋等啊嚇，2個鐘頭咩都夠㗎啦，完全足夠㗎啦嚇。已經係好唔好彩嗰種㗎啦。咁應該係11點之前，我應該可以去到銅鑼。我講如果啊嚇，過唔到關咪算咯，我又唔係買咗機票。如果去到冇巴士敷晒，咁我咪坐巴士咯。冇永東巴士嘅話，哇！深圳人翻工就係咁喎。不過其實廣州人都係一樣嘅嘢，同埋佢哋要跑咯，我就唔跑啦。你睇下，主打一個悠閒就係咁樣。睇多眼啫，原來唔係去蓮塘，係蓮塘口岸啊！咁啊，啱先冇心急掛住睇手機，咁咪認到啦，已經睇清楚啦，應該係 A3 出口嘅。另外咧，坐巴士嘅攻略我都已經做埋㗎啦，呢個係永東巴士上邊 download 落嚟嘅。我諗唔到而家咁早咧，8點半咧都咁多人嘅。同埋咧，一路上啊，見到好多呢啲牙科診所廣告。舊年我咪接嗰個牙科診所廣告，拍得都幾成功。然之後咧，唔知點解播放量咁高嘅。可能人哋廣告主再買咗流量啦，我唔知啊，真係好難以想像。後尾咧好多廣告主揾我，不過都冇接嘅。呢度玩咩？呢度係玩全息影像啊！
嘅喎。琴晚咧買嗰個芝士蛋糕就係呢個啦。咁啊當然唔係呢間分店啦，但係咧嗰個圖片顯示嗰個芝士蛋糕咧喺Family Mart 咧全家都有得賣嘅，但係其他就真好食咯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因為諗唔到咁多人嘅喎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旅行團啊！可能因為放假嘅原因啊，好多人咧去香港玩啩。咁同埋咧，今朝係落雨㗎，一路咧打雷打到好犀利嘅。我都以為今日成行唔到啊，但係大家睇見啦，幾多人，風雨不改啊佢哋。咁我跟住啲人潮行，應該就可以㗎啦。呢度就係蓮塘口岸，咁啊來來往往都係好多人嘅，都係福田過關爽啊，真係爽。呢邊可能坐車平啲啩，我估。點都好啦，試過一次，下次就知道。最起碼可以喺老婆面前認下叻啊嘛！個手錶咧係啱過咗8點半㗎啦，咁咧就過關，一路過關咧上到巴士，又或者買咗巴士飛咧，再同大家慢慢講又一團遊客啦。哇！好彩啊！啱先過關嘅時候咧，超多人，都唔算叫過關，排隊。跟住咧，我去見到有永東巴士，因為我都係諗住坐佢啫嘛。跟住同嗰個賣票嗰個姐姐講話，我要去尖沙咀喎，咁跟住係37蚊一張飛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帶我行呢條通道，唔使同嗰啲人一齊排隊啦。係差唔多9點，我終於過到嚟呢度啦。咁我當排咧已經見到我部巴士啊，因為咧佢不設劃位啊。總之嚟到就上咯。咁啊呢班咧就係跟團客啦。因為其實我今日都蠢咗啊，喺呢度過關。跟團遊就係咁樣噶啦，真係恐怖啊！佢哋要等齊所有人先過得關啊！至於我咧，前邊嗰度就係啦，咁啊好似喺度向我揮手中喎。呢邊係港中旅辦，我估呢度咧就永東巴士9點，咁咧我已經上咗巴士啦，我係第一個客人。咁應該9點半開車吧。我計劃咧就係去到尖沙咀坐港鐵過港島嗰邊咯，同埋可能因為放暑假嘅原因吧，我估嘅啫。蓮塘口岸真係爆多人，先頭咧最多人嘅地方咧就係過關嗰下，10幾年冇見過咁多人過關。上一次見到咁多人比而家要多嘅比今次要多嘅。但係當時係冇自動拍卡過嘅，係同個女去澳門咯，5日節排咗2個幾3個鐘，9點鐘咁啊，唔知11點鐘去唔去得到咧？咧坐永東巴士有個好處係點咧？就係咧，如果一直行就會見到跟住呢班人嘅，咁啊但係咧永東巴士嗰個姐姐咧就教我搭 lift 上3樓，哇快咗超多，起碼目測嗰度快咗20分鐘都有，咁我都係覺得福田過關會爽啲咯，但係福田嘅話可能唔知有冇永東巴士，咁啊等等先我哋去到尖沙咀再講。終於10點11分，我就已經到咗尖沙咀啦。我咪9點鐘坐上部車嘅，咁佢係9點15分鐘開車嘅。咁嚟到呢度1個鐘頭都唔夠，咁啊同我哋坐港鐵嘅時間差唔多，但係咧就你係可以坐喺架車度瞓覺咯。1個鐘頭左右，咁都 OK 嘅。呢度咧就海港城，咁我記得咧。好耐之前咧，我三嬸帶我嚟過一次，咁啊上去樓上撳機攞咗啲現金，方便嘅。好彩之前咧整咗張香港嘅中銀卡，咁啊方便好多。因為老婆咧就話叫我又去買張6合彩啊，係啊，佢話今次一定中。之後我就會去港鐵站，應該係尖沙咀站啊嘛，坐港鐵過去
香港島嘅。諗唔到咧嚟到香港咧都仲係有毛毛細雨嘅。咁啊，平時咧我係會用蘋果手機啊，仲多咗一部呢個國產手機，其實用起身幾好嘅，係可以裝得到呢啲 app 嘅，係啊。度都聽到好多普通話咯，係啊。咁呢度廣東道吧。我記得咧之前咧同老婆去過嘅海防道，咁啊熟食中心咧咪去過一次嘅，都係喺前邊嘅。今日可能都會去嘅。同埋之前我咪話去揾麥當勞食嗰個 McGriddle 嘅，但係我未見得到咯。我而家就想咁樣又改啦嚇，近得個老婆多。我會過去堅尼地城啊，坐叮叮車，然之後咧就去陸安居飲茶。咁我計劃係咁嘅。咁但係咧考慮到一件事情咧，就可能佢會full晒要搭台咁，我要睇幾多人。因為今日就係星期三嚟，應該唔係好多。如果真係好多人咧，就過去應該係上環熟食中心啊，定中環熟食中心，我唔記得啦。地圖軟件裏邊係有嘅。咁啊，再過去食嘢咯。呢條街咧就名店城啦。其實都不過我好少會嚟呢邊。以前我阿叔阿嬸咧係唔會帶我嚟呢邊，冇乜作用嘅啫嚇，唔通買呢啲咩？咁海港城係去坐港鐵過海嘅，好似係。明顯咧我係唔識路嘅嚇，同埋有啲餐廳廣州都有啊，嗱，好似嗰個咖喱飯啦，喺中環廣場就有嘅。咁但係有好多餐廳喺廣州都係冇錯啦，海防道咁你應該就好近上次我哋去嗰個熟食中心嘅，應該就喺前邊。不過今日唔去嗰個熟食中心，係幾好嘅，幾過癮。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香港觀眾話咧竟然未去過，哇！真係好意外嘅。上一次我哋咪嚟香港咧，當日好熱啊，飲咗好多水嘅，賣使咗好多錢嘅，冇話唔抵嘅。又有觀眾教路啊，其實咧只要去報紙檔買就得㗎啦。咁就識啦，就喺呢度啦，臨時街市。上次經過呢度仲有個四天王福德古廟，上次都好似冇留意到。我咧可能係因為星期三嘅原因。唔算太多人咯，條街。不過咧嚟到香港咧，其實我作為一個遊客咧，就算唔去觀眾介紹嗰啲咧，我諗好多都可以滿足得到我啊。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嘅，只要唔好食飯時間入去搞住人哋就得㗎啦。有手工點心，呢個叫做點龍心，上次好似見過，萬寧樓上。再往前少少就到啦。咁有導航軟件係方便嘅，咁同埋咧呢邊好似冇投注站喎嚇，到時見到有先至幫老婆買翻100蚊啦。咁如果喺呢度嘅話咧，坐尖沙咀 A1 出口係嘛，跟住去到中環，然之後咧行2分鐘。咁喺北打街呢度咧，就可以去得到坐呢個叮叮車，就可以去得到干諾道西。咁啊，再行3分鐘就係陸安居啦。幾快喎！10點42分咁啊，已經嚟到中環啦嚇。咁咧E 出口出去嘅，應該繼續往前行就得㗎啦。咁有好多觀眾咧就有疑問啊，點解仲要攞多部手機？係咪好麻煩？仲要國產機得唔得㗎？嗱，首先咧呢個唔係廣告嚟㗎嚇。通常我哋嚟香港啊都會買上網套餐㗎。咁但係呢啲國產機有好處咧，個套餐咧只需要俾10蚊啊，可以用到唔知10幾G 嘅流量一日。
永遠都用唔晒嘅，平過中國移動好多嘅。我一個咧就係 Google Map 咧，我總覺得係會好過蘋果嘅地圖，又或者係國產嘅高德地圖嘅。一樣最緊要嘅咧就係佢嘅電係好勁嘅。講清楚，唔係廣告嚟嘅嚇。E 出口繼續往前行，我哋坐叮叮車。因為放假嘅原因啊，真多遊客嘅。喺我印象中，我有冇嚟到呢個站咧？應該都有嘅，好似同老婆嚟過一次。然之後出站行咗2下咁就走嗰種咯。都方便嘅嚇，唔知仲認唔認得路咧？先頭我睇地圖軟件咧，亦都有教過，如果去我要去嗰個地方咧，就係其實可以坐港島線嘅。咁我嚟到梗係諗住坐下叮叮車㗎啦，冇理由再轉港島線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喺呢度出 E 出口嗰度指住 E 出口。咁我見到啦，有叮叮車，我睇下點樣過對面馬路先，都好似幾複雜喎，就喺對面上邊呢個人行天橋過對面嘅，應該冇錯啦嚇。到咧，如果呢個站唔係去我要去嘅地方嘅話咧，咁應該咧喺嗰度過馬路，交通銀行啊，嗰度上車就啱㗎啦。總之我過對面咧，上邊呢班人咁一路過就得㗎，應該就係呢度啦。人行通道都行得啱啊！先頭我就喺對面㗎，咁啊過咗嚟呢邊，但係咧唔知點解係冇人行斑馬線喎，但係嗰位外國人咧就咁過咗去。總之我都好似佢咁啦。之後今朝又落雨嘅，嚟到而家就曬㗎啦。咁都幾辛苦啊！嗱，就係呢度有啲好似有冷氣，有啲好似冇冷氣。究竟呢個方向啱唔啱咧？啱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因為我見到咧，啱先行到嗰部車咧，寫住堅尼地城，我係往堅尼地城嘅方向。咁啊，等等過對面上車或等車咁就得㗎。終於上咗嚟2樓啦，咁樣咯。我記得咧睇個推薦咧，就話落車先俾錢嘅，應該冇搞錯啊。就係呢個都好多遊客嘅，好多遊客咧就係為咗睇唔同嘅景色啊，所以坐呢個叮叮車嘅。幾乎可以肯定咧，我阿叔係冇帶我嚟過呢度嘅嚇，因為佢雖然係住港島區，不過唔係近呢邊嘅。咁叮叮車亦都係我第一次坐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不過咧，冇冷氣都幾熱，但平咯，同埋哇，大家睇下嗰啲行人就喺你腳底，咁同埋咧要隨時準備住落車呢回事咯。呢個地圖軟件咧就好啦，冇行錯啦，係咪？我咧呢一部車咧只係會去到上環西港城嘅啫。咁都冇乜所謂嘅，過去還可以咯。但係如果好啲嘅話，應該係干諾道西會好啲嘅。好多港產片咧，睇見嗰啲角度咧，都好似我而家睇到呢種咁嘅。即係好高嘅，好慢嘅，喺上邊往下邊睇嘅。其實港島區呢邊更加添啦，嗰啲感覺咧真係好與眾不同嘅。就算咧翻到去大姑媽嗰度咧，見到嘅咧，即係沙田啊，都係真係唔同。喺我影片咧，我咪成日向大家推薦啊！如果你係去一個地方旅行咧，坐巴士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，咁但係梗係你唔好坐嘅好偏遠啊！好似而家呢喺市中心行嘅咧，可以慢慢咁睇下個城市係點嘅。好似呢度咁，原來咧呢個火鍋店喺香港都係有。
咁啱睇下啲鋪頭，睇下理解下呢個城市。一來又唔使行得咁辛苦，係咪先？二來咧又可以睇多啲啊嘛。但係最緊要慢，同埋你係有時間咯。咁嚟到而家咧已經係11點㗎啦，有少少似上次同老婆去上次來香港嘅時候咧，嗰個時間差唔多去到我第一個要去嘅地方咯。呢度仲係德輔道中。前咧睇 TVB 或者港產片就聽得多見得多鐵馬啦，前邊仲有永安，應該係叫永安百貨吧。咁咧同埋之前咧睇新聞都有睇過㗎，話呢個叮叮車好似已經係賣咗俾一間法國嘅公司。咁啊再嚟咧，佢下邊行路軌啊，同我哋廣州嗰啲唔同啊。廣州咧淨係上邊有條邊嘅啫。咁聽講話咧，好多行人啊唔守規矩咧，哇！唔守規矩咧，咁啊行落嚟咧係險象橫生嘅。連呢個咖啡店咧喺香港都見得到嘅。早排傳出佢哋經營好困難嘅，不過而家似乎又捱過咗咯。永安百貨應該冇搞錯啦，同埋一樣係會有名創優品。呢個站啦，咁啊做一個站落車，還是係我自己搞錯咧，都唔重要啦。喺條街行下都幾好啊！呢個建築物勁喎，以前我好似睇 TVB 有講過係咩嚟嘅，嗰度寫住 Western Market， 即係點咧？即係一個市場街市，真係唔知啊！咧作為一個遊客咧，一定係會裝呢個 app 㗎，八達通。但係咧呢個係遊客八達通嚟嘅，咁咧有八達通嘅方便啦。但係咧，只可以喺 Apple 嘅手機裏面裝到咯。於對面係咩咧？我都係睇唔到嘅。有冇香港嘅觀眾話到俾我聽？反而前邊有個北苑酒家，廣州都有嘅喎，北苑酒家，不過應該個名一樣，係唔同一回事嚟嘅。係終於見到喺香港嘅特色啦，就係兩餸飯咯。我見到嘅係15蚊港紙嘅喎，哇！正餸43都多人買嘅喎。其實咧，廣州咧，好似呢啲兩餸飯嘅店咧，有咗好多年啦。我啱出嚟做嘢嗰度已經有。於呢度咧，嗱，上環街市，如果等陣我去到嗰度食嘢咧，係full晒嘅話咧，我係會翻嚟呢度嘅。我嚟到呢度咧，一樣睇到係會有海味鋪賣，嗰啲海味鋪咧一樣係會有個貓咪喺度嘅，應該全世界嘅海味鋪都係一樣嘅啦。咁啊，同我哋去到一德路嗰啲係差唔多嘅啫嚇，因為貨咧應該都係喺國內運過嚟㗎吧。如果係識睇嘅話咧，其實一德路據我所知都執到唔少好嘢嘅，但係如果唔識睇嘅咧，可能香港呢度會好啲，但係價錢應該係會貴啲嘅。我係完全唔識嗰種咯。都話去到沙田咧，都仲冇話嗰啲樓起到咁密嗰種感覺咧。如果嚟到港島區，尤其係呢度附近咧，就真係好密好密啦。嗰啲屋咧係完全擋住嗰個天㗎咯。咧係好多地鋪，咁呢一種感覺咧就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廣州，因為廣州咧好多都係地鋪嘅。咁香港或者叫做九龍半島嗰邊咧，同埋深圳咧就相對會少啲嘅。應該嚟講，以前咧舊嘅地方都係咁㗎。大家一路有睇我影片就知啊。即係當然嗰個風格係一樣嘅，咁但係當然新舊程度啊、啲文字啊，咁當然係肯定係唔同㗎啦嚇。但係咧係有呢種感覺嘅。橋嘅啫，咁都見得翻㗎嚇。尖沙咀過嚟嘅喎，
早知坐呢個啦。我呢個係觀光城巴嚟嘅，我諗應該要俾更多錢嘅。我要食嘢嘅地方咧，應該就喺呢度嘅。我估係呢個地方咯，就唔知多唔多人。希望唔係好多人啦，六安居。或者會要搭台㗎。全日不設廳房，不設搭台。咁早午茶、午茶16蚊一位，都 OK 嘅喎。下邊咧就即係3樓就要加1，我哋已經加於上咗嚟啦。我嚟咗3樓要加1嘅，都係咁多人嘅喎。台咧係預先 book 咗嘅，我都係要搭台嘅。我就係價錢牌啦，我上邊嗰啲都唔睇㗎啦。海蜇拼牛展，你呢啲係飯嚟喎，唔係點心喎。6號又咁得意喎。嗱喺呢度冇所謂。其實如果喺廣州咧，我係咁做呢個兜咧，係俾你倒水用嘅陰公嘅，好在啫。有嘢食啦，睇下先。黃沙翁、春卷同埋鹹水角，我見到邊嗰個似乎啱我多啲啦。後邊呢度。牛孖筋、牛丸有冇啊？冇。有啲咩食啊？牛雜、牛孖筋、牛燒味、豬手。牛孖筋。冇嘢食啊！呢個係燒賣嘅，睇下咩味道。佢唔係好大粒嘅 ，OK 嘅。咁嘅，個燒賣皮都係夠黃嘅。然之後呢度見到應該有蝦嘅，佢個皮咧都係夠乾身，唔似我哋翻到廣州預製嗰啲。咁同埋我而家唔知幾錢嘅，但係咧佢係黐得都幾犀利。我啲筷子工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我喺廣州拍攝嘅時候咧，或者大灣區啊、南海嗰啲，我叫點心咧，其實我好怕個籠咧 show 出嚟咧係咁樣會影響到觀眾食肉嘅。但係我諗唔到六安居呢度咧，其實有過之而無不及啊！同埋原來呢兩款點心咧都係大件嚟嘅。至於呢個咧，比我哋平時食到嘅多冬菇。嗱，冬菇咧有樣問題咧，即係如果預製得好犀利咧，都係會出水㗎，同埋一陣好難聞嘅味道嘅。咁佢呢個咧，我估嘅咋，應該就唔係預製，香港應該冇乜必要啦嚇。而家咧11點半，我嚟嘅時候咧，其實都算啱嘅。咁同埋咧個格局真係幾似廣州嗰啲茶咁，都正常嘅，唔係可以點得㗎，係咪先？現場煲水嘅，嗰啲碗筷啊，都係擺晒嗰度，有熟客係會自己攞嘅。試下呢個啊，平時好少食得到，但價錢又唔係太貴，我其實唔知幾錢嘅牛孖筋，我估都要3幾十嘅。鮮豬潤燒賣啊，唔夠膽食。鳳爪排骨飯，呢個蒸飯嚟嘅，我唔係好夠膽食飯，太飽唔掂。咩飯啊？鳳爪排骨飯。仲有咧？鰻魚肉片飯、雞骨雞飯、窩蛋牛肉飯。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幾好喎，好特別啊！冇話好化學嗰啲感覺，同埋咧其實份量幾多，調味都係唔錯嘅。呢個咧翻到去我哋嗰度咧，基本上食唔到嘅。通常呢個部位咧，都係攞晒做牛腩粉啦。後邊有少量呢啲，呢個係咩？呢個應該係腐竹嚟嘅，我估。可能呢個仲好味，都級熱。同埋咧，先頭嗰個飯咧，好彩冇咁叫嘅，超大兜。食咗後邊嘅行程就可以結束，同埋即刻去坐高鐵翻去㗎啦，係咪？個腐竹超好食，一啲都唔辣。如果下次有機會同到過嚟，可以試下呢個。飲茶咧都係老街坊啊，
大多數咧都係長者嚟，其他咧都係遊客咯。因為而家11點半，你最多坐到12點就會走，費事阻住個地球轉啦。會唔會有啲食晏嘅客咧？食午餐嘅客人咧？唔知喎。哇！咁樣加水喎。嚟到呢個臘腸卷，不是經常見得到，反而咧呢個咧我老婆最愛嘅啦。我都唔知咧點解佢咁中意食呢啲嘅。但係咧，阿姨落嘅係碟汁嚟嘅，呢個二碟，等等先，呢個要專門去門口攞嘅。裏邊應該係冇馬蹄嘅，但係有芫茜咯。我食過啦，係咁嘅。夫人教落咧，其實靚嘅牛丸咧都係會落魚肉㗎。咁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種感覺嘅，但係有時候唔落又唔得嘅喎。咁佢呢個比例咧都好高，魚肉嘅比例。最終埋單呢個數嘅。咁茶位16蚊，應該個臘腸卷係中點28蚊，其他嘅咧就係嗰個96除3咧，即係32蚊嘅。食飽飽，大家睇數據點咧？先兩個嘅點心都係好特別嘅，尤其個牛孖筋咧確實唔錯嘅。但係個臘腸卷嘅好處係佢夠粗咯個臘腸，但係咧嗰啲味咧。唔係我哋食慣嗰種味咯，但係佢個酒係好香，唔係好粗喎，真係嗰個臘腸。咁然之後臘腸卷之前我食咩啊？嗰個牛卷就係日本嘅，我老實講嚇，係4款點心裏邊咧覺得最失望嘅一款咯。魚肉咧係多到咧係好似食緊一個魚肉燒賣啊、魚肉球啊嗰種散嘅感覺咯，同埋佢蒸咗都幾長時間㗎啦，唔係最好嘅咯。咁但係最初食嗰兩個點心就真係好，尤其嗰個燒賣啊，正140蚊，值唔值得再嚟一次咧？都係值得嘅。如果再有人講廣州嗰啲預製菜咧，我就覺得。預製菜嘅好處咧，你係選擇真係好多㗎。喺呢度咧，我哋見得到㗎。佢係好少選擇㗎，來去10款點心都唔夠咯，或者你食蒸飯咯，係啊。同埋咧搭台都幾緊張。先頭我坐嗰張台一坐落去嘅時候咧，最初係我同另外一個姨嘅，咁姨食飽飯坐陣就走㗎啦。後尾咧就嚟咗一對遊客嘅夫婦。咁就嚟做媽咪嘅呢位太太啦，咁2個人嘅，佢食嘅嘢同我都差唔多。最尾咧就嚟咗本地客，咁淨係飲茶，就可能等緊人掛我估㗎啦，係嘛？咁基本上咁真係坐得好逼傑，同埋嗰堂啲咧真係好精彩啊！哇！我未試過等咁耐啦。落嚟我漫無目的咁行下啦，呢條街賣海味嘅喎，全部都。冇咩啱我睇嘅喎，係一個好大嘅一德路咁嘅感覺咯，全部都係賣海味嘅。咁同埋咧，仲有件事情，我應該會翻去旺角嘅等陣，買件波衫都好啊嘛。嚟爭啲唔記得咗老婆交代我嘅事情，咁喺呢度咧，我終於記得啦。然之後過對面馬路啦，咁同埋咧呢度就係西營盤完成一個任務啦，希望可以中到頭獎啦嚇。上次買嗰張咧，成張飛加埋計重複嗰啲計埋重複嗰啲咧，都中唔到6個 number 咯。咁呢邊咧基本上我睇過晒啦。我會翻去中環嗰邊咧，下亞厘畢道應該叫做咁咧，就煤氣燈嗰度啦，大概係。咁同埋咧，我都想睇下因為咧我一路都想帶老婆咧去坐纜車。今日我就唔去啦。我而家去到搞清楚邊度上車咧，下次就可以帶老婆上去坐纜車啦嘛。我 check 過啦，有2個辦法。第一就坐翻叮叮車，但我唔會再坐噶啦因為先頭已經坐過。咁我會坐翻港鐵即係先頭出嚟西營盤嗰度咧，去翻中環咯。咁但係如果要坐叮叮車，應該係呢個位置，係咪？應該冇錯啦。超級繁忙啊！香港島呢邊真係
因為其實咧，我老婆啊嚟到香港咧，但佢最唔中意反而係呢種感覺嘅。一個旺角啦，一個呢度啦。上次去食小食嗰度亦都係嘅。佢反而咧中意翻啲比較冇乜人嘅地方，咁所以咧我係想帶佢去山頂行下嘅，我坐纜車嗰種咯。我記得我阿叔帶我去過嘅，坐港鐵去到將軍路，咁長嘅條路，真係唔識嘅嚇。早知坐叮叮車啦，你睇下，轉我又翻到嚟呢條路啦，即係好多名店嗰條街咧，咁應該繼續往前行就到啦吧嚇。就係呢度啦，先頭好似經過嘅，上邊咧全部都係呢啲高樓大廈咯。咁咧應該係越嚟越近啦，同埋啦呢邊啲餐廳緊要啊！你睇呢啲9號館，睇個樣都唔平啊！到馬蹄糕48蚊港紙啊，48蚊港紙啊！行呢個時候咧，唔知點解聞到好香濃嗰啲唔知乜嘢食物嘅味道嚟嘅，好奇怪嘅。係一路行一路咧都會聞到嘅，但係咧兩邊係好名店嚟嘅喎，啊呢度賣Gucci啦，同埋仲有好多牌子咧都係未見過嘅，但係睇得出係好貴嘅啦。應該就係呢度啦，諗唔到咧嚟到面前睇見，其實都只不過如是嘅喎。咁既然嚟都嚟到啦，我揾辦法睇下點樣過去對面馬路啦。都幾複雜㗎喎！呢度仲要係政府辦公嘅地方嚟嘅喎，呢度寫住律政司，咁咪成日睇港產片啊、TVB 啊、嗰啲警匪片啊都會出現嘅律政司咯，原來就係咁嘅。咁原來再往左邊咧就係山頂纜車同埋香港公園㗎啦。咁等陣我應該會過去嘅。喺呢度簡單睇一睇嗰個幾級樓梯上我就唔上去啦。然之後喺呢度一路行過去，終於嚟到我想嚟嘅其中一個地方——都爹利街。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成日睇嗰啲香港嘅電影咧，都會見到嗰幾級樓梯。應該我冇搞錯到啦吧？係咪？咁啊，應該咧呢度以前嗰盞燈咧係用煤氣嚟發光嘅嚇，咁啊所以咧應該叫煤氣燈街、煤氣街應該係吧嚇，同埋上邊都仲有車行嘅喎。呢度同九龍半島真係好唔同嘅，嗰啲餐廳咧，你喺門口你係完全估唔到邊啲係餐廳嘅。我先頭我經過2個啦，好似嗰啲喺廣州其實都揾唔到有咩類似喺商場裏邊，突然間其實有個係餐廳咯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啲咁咧，應該係食西餐嘅喎。近啲睇咧，原來嗰盞燈即係而家係咪仲用煤氣？我梗係唔知咧。但係盞燈咧真係好特別嘅喎，有4盞嘅喎。我咧淨係咁短嘅啫喎。我睇電影咧好長喎呢條路，原來係仲用煤氣啊！嗱，呢度仲有個煤氣管嘅。不過應該到夜晚黑先至會着燈咯。呢度有寫嘅，山竹襲港嘅時候咧，受到嚴重損毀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堅持用原工藝及原材料修復咁嘅噃。咁啊用咗1年多啲嘅時間就修復翻。即是話咧，呢度係曾經損毀過，咁但係咧就用翻原來嘅材料修復翻咯。咁係好事咯。嚟到呢度，終於見到有幅地圖啦。咁閣下在此中環，原來先頭嗰度咧叫做煤氣路燈及石級。咁啊，再行過呢咧就禮賓府，然之後再往前行咧就係山頂纜車花園道總站咁噶噃。咁然之後
皇后像廣場，我睇嗰個 TV 劇集咧就見過㗎啦。咁同埋仲有蘭桂坊啦，同埋呢度幾啲好嘅地方咧，佢哋又會寫埋幾多分鐘就會去得到㗎咯。啊，仲有呢個石板街，其實如果有時間都可以去下。係晏晝1點鐘啊，應該好多人食中午飯嘅時間啦。咁而家咧唔係我去餐廳食嘢嘅好時候，因為阻住個地球轉係唔好嘅嚇。咁可能會晏少少，大概2點鐘之後咧先至再算咯。或者我睇埋前邊嘅纜車嗰度之後咧，咁就翻過去九龍半島㗎啦。不過喺呢段時間行嘅時候，感覺到咧，其實我以為會好熱㗎，因為樹蔭其實都夠多嘅，就唔似話九龍半島嗰邊咧，尤其係上次我哋行到去應該係金鐘吧，哇！嗰邊唔係九龍半島 sorry 啊，哇！超恐怖曬到。都嚟到而家感覺還好咯，呢度就係應該係匯豐銀行嘅總行吧，係啊，嗰個建築物好有趣嗰個咧，應該係啦，隔離就係渣打，冇錯。咁據說去到星期日啦，好多姐姐喺呢度唱歌跳舞嘅，應該就係呢度。呢度開始睇到山頂纜車是從這裡上去喎。高嘅咩？我印象中唔係嘅喎，我叔帶我行過一次，好似係前邊嘅，去睇下先啦。愛嚟呢度應該係法院吧嚇。咁啊再嚟啊，隔離呢棟建築物咧，早排我有睇新聞講過嘅，好勁嘅，叫咩名我唔記得啦。就係佢個玻璃咧係咁樣圓形㗎，淨係嗰塊玻璃咧準備咧都要花咗好多時間同金錢咯。多方觀察啦，同埋行錯好多路咧，我發現應該呢度係最近嘅，咁啊上去睇一睇，睇見呢條長命車，條命就長晒啦。山頂纜車，香港動植物公園，我可以肯定我阿叔係帶我嚟過嘅，同埋我應該同老婆都嚟過，不過行一半就冇繼續行嘅。在呢度啲樹木啊，超級多，非常多。如果唔係咧，應該係會好熱同埋好辛苦噶啦。建築物咧，真係睇緊電影嗰陣嗰種感覺嘅。又會見到教堂啦，又或者一啲歐式嘅建築物啦。個教堂仲可以入去喎，係確實有少少似咧，去到沙面島嗰啲地方，啲叫聖公會聖約瑟座堂。呢度先係我哋經過咯，喺呢個方向咧就可以去得到嘅。咁啊裏邊咧就係先頭經過嘅教堂咯，再往前行少少就到嘅。咁多遊客咧就估到應該都差唔多到㗎啦，超級多遊客嘅。咁可能佢哋咧啱坐完纜車落嚟香港島呢邊行咧真係好攞命啊！即係全部都係山坡，平時咧我哋都已經住喺山上邊㗎啦，哇！行到超級索氣。錯啦，就係呢度係山頂纜車。我都唔記得我叔帶我嚟嗰陣咧係咩樣嘅，我肯定我係上過去一次嘅。咁同埋因為我記得咧，佢呢度咧係買來回飛咧係會平啲嘅。仲可以睇下成龍大哥嘅蠟像啦，又買咗飛嘅，跟住啲人一路行上去咁就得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就唔再上去啦，因為而家時間咧已經係1點13分。香港島半日遊咧，終於都算完成啦嚇，睇過晒好多個我想去嘅地方。咁啊至於上邊咧，到時老婆想上去就去啦，佢係未上過去嘅凌霄閣啊。接落嚟呢個環節，下一個環節咧，我就會翻去九龍半島，我應該會旺角嘅。波鞋街行下，周圍睇下，有啲小食食下。我唔會再飲奶茶啦，我老婆好沉迷飲奶茶，我就一般。然之後有波衫買到就買啦，買唔到咪算咯，行下。
咁然之後我會就翻啱時間去西九龍坐港鐵走，又或者到時喺旺角坐巴士走，都講唔埋嘅，到時先算嚇。咁出發。